嘿，精神兄弟，咁今日個客戶咧就過嚟換翻個坐墊嗬。啱啱我哋一打開個電池倉，哇！呢鑊閪嘢真係唔講唔跳，一睇就嚇咗一跳。呢一嚿電池，呢一個配置，你一望到呢兩條嘢，仲細過我擸住嗰條嘢啊！咁佢會有一個咩危害性咧？大家都知道，近排海珠區驗查電單車充電又好，或者驗查呢一個電池都好。其實罪魁禍首就係呢啲咁嘅垃圾電啦。嗱，呢一嚿電，我首先我同車主咧就講明咗呢嚿電嘅危害性，叫佢盡量唔好用啦呢嚿電。咁我今日咧都同大家去探討一下、科普一下啦。首先你唔好理佢入邊係咩電芯，你唔好講。咪車主同我講就話，喂，我入邊係寧德嘅喎咁，寧唔寧德唔係一個重要嘅問題，重要你就睇佢呢兩條配置線，你就知道呢一個電池就真係的他媽的差啦！點解咁講？我唔理你入邊個焊點焊得實唔實先，你就單憑呢兩條線，你一開起身一扯電，佢一碰埋兩條線就立即 BBQ 啦。所以各位粉絲，你首先檢查你嘅電池，你唔好講佢入邊咩寧德電芯啊，咩 SK 啊，有時有啲腎仔啊好閪仆街嘅。喂，係咪寧德電芯啊？係咪進口 SK 啊 ？K 你老味咩？你首先你睇翻你嘅外表先，唔使睇其他，你就睇你呢兩條電池線，你就知道你嘅電池合唔合格啦。嗱，你而家好多電池成日又話火燭又話成，其實就係呢啲咁嘅電池危害嘅。所以呢啲咁嘅廠家冚家產拉去打靶就啱啦。嗰啲咁嘅垃圾電害閪死一眾嘅兄弟。所以話電池靚唔靚？其實入邊你唔好理佢寧德又好 SK 又好，你單睇佢兩條線你就睇得到啦嗱。你睇下我哋做啲線個米粗嘅，你睇下啲線，所以往往出事嘅就係呢啲咁嘅垃圾電池。大家作個對比係嘛？你睇個線頭你就知道噶啦。所以呢啲咁嘅垃圾電千祈唔好用。